但係我哋係唔可以着住套校服亂過馬路。咁呢個係正常嘅。咁唔通你唔着住校服就可以亂過馬路啦？都唔係，但係我會想，我明明冇乜車，之後我就會有呢個衝動，但係因為我着住呢套校服，我就會將呢個衝動壓翻低。唔係㗎，我會話該衝嘅都係要衝啊。NG 班房 NG 班房陪你亂講。其實我自己覺得，即係譬如做老師之後，我發現其實好多嘢都係因為 set 死晒啲規矩，咁你錯咗咁咪扣分。但係唔一定嗰個規矩本身係 set 得好嘅喎，即係啲校規有時我哋都知道啦，做過學生，有時唔 make sense 嘅喎。咁好難㗎嘛。你有冇遇過啲好奇怪嘅校規，或者哇你覺得唔知點解會有咁樣嘅規定？奇怪嘅校規啊？咦，我上網咧就揾到話，喂，有一條校規係話，如果你着住校服嘅話，你就唔可以一邊行一邊食嘢。呢個我哋以前嘅學校有呢樣嘢。佢話因為你係代表住我哋呢個學校，你邊行邊食嘢咧，就有少少好似做咩係邊行邊食嘢係會近親嘅。你唔邊行邊食嘢都會近親，但係會好似咩影響校風咁之類嘅。唔係，但係呢個係喺學校裏邊邊行邊食啊，學校出邊啊？出邊即係條街度，即係你話喂，我放學我想去食個魚蛋都唔得嘅。即係佢唔建議。咁當然因為你肚餓或者你趕住，我覺得係可以斟酌嘅。但係我哋係唔可以着住套校服亂過馬路。咁呢個係正常嘅。咁首先，咁唔通你唔着住校服就可以亂過馬路啦？都唔係，但係我會想係真嘅。即係有時，喂，我明明冇乜車，之後我就會有呢個衝動，但係因為我着住呢套校服，我就會將呢個衝動壓翻低。唔係㗎，我會話該衝嘅都係要衝㗎啦。冇錯，真係咁。唔係咁，但係的確大家請唔好犯法，係真嘅。如果唔帶手機咧，嚴禁帶手機，你覺得呢條校規點？你點知我冇帶啫？會 check 哇，抄你個袋。每日啊？係啊，即係你翻學校嘅時候，有個訓導主任就喺度攞住把尺咁樣，next，都恐怖喎。唔係吓？真係會咩？會啊！而家英國咧有一間，即係有啲學校咧係會有一個袋，係專門俾你擺手機嘅。咁佢就會密封，即係佢亦都唔 check 你，咁你就擺入去啦。密封好之後，放學之後先可以俾你打開攞翻走。即係佢都唔會收，佢亦都唔會話唔俾你帶喺身上，但係用唔到咯。咁其實我會話，如果你中學嗱，因為咁嘅香港嘅中學咧係唔可以用噶嘛，唔可以用手機。係啊。但係其實咧，新加坡嘅中學好似最近都唔可以用手機啦。但係我嗰陣時係可以用手機嘅喎，即係當然係你唔好上堂係咁用啦，但係其實上堂都係咁用咯。即係堂與堂之間，大家有部手機係好正常咯。上堂你當然你要睇老師啦。如果係嗰啲好悶嗰啲老師咧，基本上係直接睇嘅喎，冇乜嘢嘅喎。哦，咁㗎原來。係啊，所以其實我過嚟嘅時候，我會話有少少震驚到嘅就係，咦？點解大家都去玩手機嘅？咦？點解好似手機唔係一件即係唔可以完全唔可以見到嘅一樣嘢？因為你知道見光死啊嘛。係啊。香港係咁嘅。係見光死嗰種。係啊，依家都係咁啊，香港都係咁嘅。所以我就話，咦？但係咪真係影響到咧？咁啊多少少應該有嘅。唔係講真，你該學，你想學你就自然會學噶啦。你係唔想學嘅，你冇手機睇嘅，你咪同隔離傾偈咯。玩手指咯，寫嘢咯。唔係你拎住個擦膠咁樣擦下。係啊，咁樣一堂啊。係啊。我以前係寫歌詞寫一堂。哇係！即係我會背晒嗰啲流行歌詞之後，咁個 Sir 講嘢悶啊嘛，咁我咪開始背晒啲歌詞咯。我以為你寫歌男生們是非。OK，我細細聲講給你咁嗰啲。你冇寫過歌詞啊？我冇喎，我冇喎。阿 Sir 震驚了。阿 Sir 有冇寫過歌詞？都有寫歌詞嘅。買 MSN 啫嘛。我話咩叫 MSN 啊嘛？唔係啊，我係會喺張自己張先碌度會嘅咋。我哋啲同學寫嘅歌詞係鹹歌嚟嘅。佢後尾都成為咗香港嘅填詞人，亦都係拍 YouTube 嘅，有機會介紹啦。我覺得其實喺上堂做呢啲咁嘅無聊嘢咧，正正就係可以令我天馬行空咯。即係譬如我諗到有啲嘢之後，我就突然之間寫落嚟，咁可能以後
咁唔係個個都讀咩 free camp？等陣先，咁所以你諗到啲咩大計啊？嗱，我以前唔識諗。嗱，你唔可以將呢啲天馬行空嘅想法擺入去。所以我而家譬如我翻工，如果有時真係太無聊，我發吽頭，我咪諗呢壇嘢咯。打一條校規嘅，有啲學校話佢哋夏季嘅制服啦，即係啲裙就唔可以加任何冷衫或者唔可以加任何外套，就算係學校俾你嘅都唔得。點解啊？我買咗，我俾咗錢喎。我都唔明啊，因為咁你差唔多換季嘅時候，你凍嘅時候笠件外套都唔得。就算有十幾廿年嘅討論就係點解啲女生喺30度都仲會着冷衫？我答你點解嗱，我嗰個校服咧，佢中間有條 belt 嘅。咁其實加條 belt 喺度其實好唔舒服嘅，因為有時譬如你食完嘢又好啊，你想舒服啲。咁如果我唔笠件冷衫，咁我帶住條 belt 咁坐落，又要掹一掹咁樣，咁即係好似啲男仔啊，即係食多咗要遮個肚腩一樣。咁一定係男仔女仔食多咗冇肚腩嘅。有唔係同樣道理。但係我想講更加簡單一樣嘢咯。就係咁，你夏天會開冷氣噶嘛？咁你喺冷氣房度唔凍嘅咩？咁你凍著件冷衫好正常啫。即係佢話點解你唔出去摸？咁咪懶咯。但係你諗下喎，如果着住件冷衫，我可以攝隻手入去，咁樣可以保暖。我係咁樣嘅人嚟嘅。但係其實仲有一個原因咧，就係因為有時女仔可能嘅內衣。你諗下，如果佢內衣本身唔係白色，唔係肉色，咁佢會透，咁透又要加多件背心。咁你一笠一件冷衫上去，已經遮晒所有嘢，又唔使着。所以有啲學校唔俾你着唔係白色嘅內衣咯。所以加件冷衫乜都遮晒，簡單快捷方便。因為我知你係近視啦。係嘅。咁近視對於眼鏡有冇要求？會唔會話哇個框唔可以太粗啊，唔可以太細啊咁樣？冇喎，即刻戴翻個眼鏡先。冇喎，點解啊？點解要咁啊？因為我覺得學校制定呢啲校規咧係叫做標準化，即係所有嘢都好似工廠咁樣，所有嘢都係同一個樣，咁睇到咧就知道哦，你係我哋學校出嚟嘅。咁我哋學校係冇嘅，即係呢啲眼鏡又得，幾粗框又得，咩顏色都得。好，除翻先。冇喎，我哋學校都冇喎，因為我覺得。你好難啫，如果你係咁嘅話，你送副眼鏡俾我咯，我哋一齊戴一樣咯，係咪先？或者就要去某間學校指定嘅眼鏡鋪去配眼鏡。搞錯啊！你以為邊個啊？佢就覺得佢係學校。我講冇啊，不過我同你間學校都冇啊。係啊。下一條我覺得係都尚算正常，或者因為我間學校都係咁樣啦，就係唔可以着 PE 衫入學校嘅。體育堂點算啊？一定要喺學校校服先。係。我哋唔係嘅，我哋係如果嗰日你係 PE 堂，咁你就可以着運動服入去。其實我咁樣諗深一層係唔明㗎，冇係唔明㗎喎。同一咯，就係，但係我哋有條規定就係咧，如果你唔係 PE 堂着運動服咧，你就要寫原因。即係假設係因為我隻腳整親，OK，之後或者我唔方便着校服嘅，咁但係。咁喎，咁你學校嘅 PE 衫都係有校徽㗎啦，咁你其實你都係統一緊嘅，點解一定要着裙呢？同一班唔統一啊嘛，即係譬如今堂唔係上 PE，咁我有一個着運動服，一個着校服，咁樣咪唔統一咯。同一班你成班都有 PE 堂啦，咁所以即係你話班同班唔靚啊？唔係班同班，即係意思咧係同一班，即係譬如我係我哋叫做。高一 B 咁樣，高一 B 點解今日冇 PE 堂，但係有人着運動服，有人着校服，咁咪唔統一咯？唔係，佢嘅意思係話，我嘅意思係話你嗰一日有運動堂，咁我哋咪成日都可以着運動服咯？就係我哋唔得咯。我覺得呢個係類似係服從性測試嘅嘢嚟嘅，但係就冇講得服從啦，即係意思我定咗呢條校規俾你，就係希望睇上去。一嚟啦，你要聽我講話，有 PE 堂先可以着；二嚟就係要一班要齊整靚靚仔靚靚女咁樣咯。OK， 即係點都要逼我，就算嗰一日有體育堂啦，一定要體育堂之前先換咗件衫，體育堂之後要換翻校服。咁可能亦都有另外一個考量啊！我咁啱諗到，可能係佢知道哇，你上體育堂可能會出汗，唔舒服。咁啲汗噏住，咁你換翻件衫，話呢個先 make sense。係啦，即係你意思係話，
以前嘅人咧，希望透過學校去培養一班可以為社會做貢獻嘅奴隸。冇錯，嗰啲奴隸，所以你見到學校嘅設計係一個個 cell，係即係一個個框一個個框，就係有作息表，係啦，有同樣嘅服裝，之後亦都係有個人去 lead 住你哋去教你想要嘅嘢。點解你哋小學會有班長有行長咧？就係你哋喺工業工廠裏面打工。廠長係啦，有廠長，跟住就分每一班，跟住有個階級去管住你哋。所以點解有啲外國嘅學校佢唔行呢一套㗎？即係佢純粹係俾你按自己小朋友嘅天性嚟選班，或者啲老師佢都唔會逼住你一定要學識呢樣嘢，要攞幾多分咁樣，都係因為即係西方教育就比較前少少咯，即係佢已經打破咗呢個所謂嘅一個流水線嘅一樣嘢。OK，又學到啦。仲有一樣嘢就係關於喺學校裡面飲嘅嘢，即係平時都係飲水多啦，但係如果學生飲咖啡因嘅嘢就唔俾，即係譬如話咖啡、奶茶都唔得，因為驚咧佢哋會影響學生腦部發育啊！即係你知攝取過量嘅咖啡因可能影響心臟啊、腦部或者太 hyper 咁。嚇？哦。你覺得呢一條校規，即係我哋學校係冇規定嘅。我哋學校都冇嘅，但係我發現可能咖啡嘅賣嘅比例會相對低啲嘅。咁當然學校應該係冇見過有咖啡賣嘅。咁係咯，茶、紙包嗰啲檸檬茶咯。喂，如果香港冇得香港㗎呢間學校係，即係過分。但係如果香港你嗰啲咩羊乜啊，係咯，之後嗰啲冇嘅話都奶嗰啲茶全部都唔賣得㗎咯喎。係㗎，所以係。唔係有啲學校係會控制住佢canteen賣得啲乜嘅。係呢個同一個 reference 咧就係新加坡其實係政府規定唔可以賣正常嘅可樂，要賣無糖或者唔俾有可樂入學校嘅。即係 A、B grade 嘅先可以咯，係嘛？其實係喎，我係冇喺學校飲過可樂呢樣嘢嘅喎。即係佢會有茶啊嗰啲嘢，但係真係冇可樂嘅喎。糖分咯，可能佢就控制。咦？同埋我想講咧，新加坡同香港啲學校係唔一樣嘅。新加坡咧，佢個 canteen 係有好多個唔同，即係你知新加坡有 hawker centre 啦，即係嗰啲叫咩啊？食角啊，或者食咩中心啊？學校 centre 熟食中心係啦，即係佢係一個大地方，跟住有好多唔同嘅檔口。咁咧學校都係一樣，好似一個迷你嘅 hawker centre 咁樣嘅喎。佢就會有3、4、5個檔口，視乎你個學校有幾大啦。跟住你嗰日想食乜嘢就排邊個咯。但係香港唔係噶嘛，香港就係得一個 canteen 嘅啫嘛。但係香港唔係可以翻屋企食飯咩？或者出街食？唔係嗱，我間學校係咁嘅，我間學校淨係得好似高方嘅人先可以出去食飯。低方係唔得嘅。我哋嗰邊太細啦，澳門。係。所以我哋係有2個鐘頭嘅 lunch break。2個鐘？你想做咩都得咯喎！你係啊，我翻去瞓個覺㗎。係啊。即係所以有啲人咧，有啲家長就會覺得好近，我帶飯翻學校俾你食。咁我哋有啲咧就係可能12點3落堂，咁就開始出去啲茶餐廳，即係側邊都好多食肆啊。咁食完之後，慢慢再翻去摁腳咁樣翻去課室度瞓下覺又得，吹下水又得。咁我中學嘅時候咧，我媽直情係叫我阿婆喺我屋喺我個學校附近煮飯俾我食嘅。即係每一個中午佢就煮飯咯，負責。OK，所以我就可以食完飯之後恰一恰之後再翻學校上堂。哇！所以我哋冇飯堂，但係我哋有個小賣部，都有賣啲咩飯啊、意粉咁樣。我諗香港真係地方大係唔同啲嘅。唔係香港係會實行嗰啲咩嗌餐 ABCD 餐嗰啲㗎嘛？即係茶餐廳咁樣。唔係。垃圾飯啊嗰啲叫。嗰啲叫一個月揀3餸飯咩啊？都唔係，你講3餸飯太高級啦。唔係啊，係你有張餐單，跟住一個月你要嗌晒嗰一個月想食啲咩咯。係啊。即係你哋每一日都要規定喺學校食飯，就係form 即係初中啊嘛。係。
On top of that，佢仲要你揀每一日嘅飯餸係食啲咩？我記得係啊，再唔係你就唔係喎 shit 有啲記憶錯亂，但係小學一定係咁先咯，小學一定係咁先咯，跟住冇錯就係咁。所以你一個月之前就要諗定我下個月嘅今日食咩？冇咗啦，冇咗啦。咁如果唔好食咧？唔係 sorry 啊 sorry 啊 sorry 啊，呢係成個月都唔好食噶。同埋我想講小學我好記得啦，即係佢有嗰啲義工媽媽會入嚟監住你食飯。哇！你一定要食多過一半嘅，你唔食多佢會質你食嘅。係啊，我係唔明啊，好辛苦啊，因為我食得好少嘅，跟住再加上佢唔好食啊，我係食到喊嗰啲嚟嘅喎，我真係唔想食啦，我真係食唔落啦。有人反映過呢個問題嘅咩？咁你可以點啫？呢個唔係問題嚟㗎，因為當初咧啲老師又要放唞一唞，咁所以啲家長就變成咗義工。佢所謂為你好咧，就一定要你食多啲。哦，所以呢個唔係問題嚟㗎，對於一啲家長嚟講。哦，係㗎。但係作為一個學生，我覺得你質我食嘢係一個問題咯。即係你話你呢3個好，如果一日好一日唔好，我都可以 OK，我忍一日，咁我聽日就有好嘢。喂，唔係喎，你3日都唔好，咁即係我每一個月我都係食啲咁嘅嘢。佢係唔好食嗰啲啊，或者係可能係學生嘅刻板印象，覺得學校嘢食就係唔好食。我唔知啊。但係你好直觀啊嘛，你食過你真係覺得唔好食喎。係啊，監燉飯我真係。大家覺得你最頂唔順嘅校規係咩？留言話俾我哋知。如果你哋未 subscribe 嘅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， 開埋個鐘仔，仲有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comment 我哋呢個 video。我哋下集再見。NG 班房咩講啊？陪你兩個。3、2、1 NG 班房下。3、2、1 NG 班房下堂再講。拜拜。